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呢個夜無限賽馬心水嘅節目啦。咁未講心水之前，就講下馬會新聞先啦。4月1號呢，就袁幸堯呢，就翻嚟，呢個男仔頭呢，就翻嚟香港，就嚟履新呢個見習生啦。咁香港就暫時就得阿寶嚟就係見習生啦。咁阿寶嚟就傷咗啦，暫時未能呢個出翻嚟跑馬啦。所以咧馬會咧見到呢個騎師方咧就急召袁幸堯翻嚟就履新咯。4月1號睇翻佢個履歷咧喺南澳咧好勁喎，都贏咗70場喎頭馬。我都睇過佢騎馬啦，應該咧個新手咧呢個男仔頭咧就比阿寶莉姐靚女寶莉咧好嘅。翻嚟咧應該就好多練馬師就爭住用啊，有10磅減，佢最低副磅可以副到110磅咯，都 OK 嘅。睇下佢會配俾邊個師傅啦。配俾邊個練馬師啊？我覺得如果配俾方嘉柏就更加好啦，因為方嘉柏都成日做幫好多人嘅。睇下配俾邊個咯，係啦。言歸正傳，就講下聽日2月8號嘅我嘅心水啦。第一場就我比較中意7號嘅首進。上次5班呢場就5班就都係垃圾馬居多啦。首進呢都係年紀輕咯，同埋佢我睇佢就唔似5班馬咯。我見到阿貴神都肯落黃牌，配阿麥文堅阿堅叫得阿堅嗰啲人呢，唔係阿劉定堅，應該都幾好嘅。麥文堅就好快適應香港啦，就贏咗，暫時啱啱嚟咗香港就已經贏咗4場頭馬啦，新手應該唔錯嘅。聽日就依場就啲垃圾馬首進就排咗好檔，就首好位咧，跟前少少就入直路就衝一段咯，可以買 win 皮。第二場呢，我就搏下冷啦，就配形勢，我睇個形勢都比較混亂，所以搏下冷咯。買2場11號飛雲就等機會啦。依場泥地應該係機會嚟啦。佢減夠分，阿方仔就配巴度呢，就黃金組合。應該而家啫就9倍10倍，應該就會去馬嘅。到時睇下啲飛數係咪維持9倍10倍啦。最好就臨場就落少少飛，應該就 win 得嘅啦。睇下依隻馬就應該係天氣小姐黃婉曼嘅。睇下佢聽日有冇入場支持佢依匹馬啦。飛雲應該等呢場機會嘅。第三場呢，就我比較中意，都係搏冷嘅，都係依場都係形勢混亂嘅。我就覺得我會搏隻3場就威力非凡咯，3場就13號威力非凡。依匹馬呢，應該都係有質素嘅，但係上幾次就跑輸咗啦。狀態可能未嚟咯。依場就配賀賢。賀賢呢，阿曾生多數都係擺賀賢嘅，威力係依匹馬就狀態就嚟咗噶啦。上場都跑得唔錯啦，跑第5、6跑得接近啦。依場都會去馬咯。搏 win pay 啦，
配下紀雲邦、企人康都係頂級騎師啦，都會搏嘅。我諗咁就買 win pay 啊。第四場就我比較喜歡就金波蘭啊，咁啊揀翻阿貴神隻3號馬伶俐標區同埋12號起舞飛飛咯。起舞飛飛係一個團體馬嚟嘅，咁應該狀態聽日就應該都唔錯嘅。咁呢兩隻馬可以你哋揀可以首選啦，呢兩隻馬。咁我建議就買Q 或者 PayQ 啦。咁其餘有啲消息就同大家分享嘅啲賽馬又即係小道消息。咁咧第7場呢，隻飛馬座上次咧港姐咧就黃家文靚女咧就冇入場，所以冇拉到頭馬。咁上次咧睇個走勢都好勁，咁啊中間喘上嚟就一攻而破咁。上個禮拜就阿石哥就去咗呢個慶功宴，飛馬座嘅慶功宴啦。咁我相信佢都會搏埋今鋪幫阿靚女就入場去拉頭馬咯。呢個熱門就無需介紹啦，咁自己自行定奪買唔買啦。呢個消息就都幾堅下嘅。咁第10場同埋第11場呢，第10場就比較中意會當寧啦，阿樂仔嗰隻會當寧。上個禮拜3就阿樂仔女朋友就有入場就及住佢啦，結果就佢就贏2場頭馬啦。咁啊有女朋友資助，特別醒神嘅，希望聽日就 keep 得到咯。係啊，keep 得到。會當寧呢個馬名嘅馬主就改得好好啦，就出自呢個杜甫一首名詩，係咯，一覽眾山小啊，係啊，會當寧一首名詩嚟，大家可以 search 下點解咯。咁啊，佢又覺佢嘅意思應該係喺眾人之上咯，睇風景啊，係啊，咁啊應該係佢對隻馬都睇得幾高，咁啊爭分下打比，我諗樂仔都搏啩，係啦，咁啊最後尾場介紹一定超啦，亦都係我估計聽日潘頓應該就唔會太過玩嘢啦，因為星期3就騎即係迎妙星咧，俾眾多馬迷就少晒老母咁就即係騎得好差啦。當日就係咯，一個 win 都冇咁樣。聽日應該都會醒醒定定，可能會有好表現啦。咁一定超都係爭分跑打比嘅，咁我覺得都係3甲之選啦。咁講完我個心水啦，希望可以幫到大家。咁幫唔到大家就幫唔到大家咧，就睇下係咯。你睇下你點睇咯。咁如果我講嘅咁可能啟發到你哋你哋個思維，咁啊可能諗到其他冷馬啦。咁聽日我都係一個大日子嚟嘅，我個大日子。咁我希望能夠帶俾大家好運啦，祝大家好運啦。咁啊贏多啲。咁啊下次再見面啦，拜拜。